今次去嘅呢間日本拉麵小店呢，咁就嚟都會喺蓮塘口岸開分店嘅，而家就仲係裝修緊。我哋今日去嘅係景田站分店，咁就係景田站 B 出口，步行大概500米左右嘅。咁就係地鐵站一出轉右直行。沿路會經過一間雅豐國際酒店，直到見到呢間義視眼鏡鋪，喺呢個小路轉入去，行幾步就會見到間鋪頭噶啦。鋪頭好細，一眼就睇晒嘅，咁全部都係吧台位啦。雖然細，但係乾淨企理嘅，裝修風格俾我感覺就係行年青活力嘅日本風。裏面所有員工包括廚師都非常後生。台面有調味料、醬油、辣椒油、開胃生薑同辣高菜，但係就冇七味粉。我哋點咗大眾點評128蚊雙人套餐，咁就有2碗拉麵、1碟煎餃、2杯可爾必思同1碟乾筍嘅。呢杯係乳酸凍飲，加嘅冰可能唔夠多，咁就有啲唔夠凍嘅。乾筍可以就咁食，或者一陣間加落啲麵度都得。餃子就係普通嘅餃子啦，就冇乜特別嘅。我朋友叫咗一碗鹽皇，揀咗濃湯底同埋4個辣。我試過個湯真係好濃，味道都係好夠。材料就有木耳、溫泉蛋同叉燒。我嗰碗就係豚骨皇，湯底係唔辣嘅，但係佢都會放少少辣醬喺上面。上面嗰陣湯係暖嘅，底下面嘅湯先夠熱，可能要撈下個熱度先會均勻啲。叉燒就有啲柴。溫泉蛋都係好留心，合格嘅。當日我哋喺大眾點評評價，鋪頭就送咗個抹茶布甸，上面淋咗桂花糖漿，味道 OK， 食落都唔會似超市平價布甸。總括嚟講，以呢個價錢嘅話，呢個餐都係值嘅。